好，嚟到主旨蜜蜜針，我係 Janet。咁今一集咧就會講翻我哋呢個神秘嘅寵物袋。咁事回咧就講到上次咧，輕鐵就 announce 咗可以有個貓狗同行嘅計劃啦。咁佢就有一個 luggage 嘅 restriction，就跟翻佢平時個 luggage 啦。咁但係我哋就想睇下啊，究竟而家啲寵主有啲咩 strategy 去揾翻一個袋啊，又或者點樣呢個袋先可以適合寵物嘅舒服啦，又或者出街又 decent looking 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今集咧我就好高興請到兩位靚媽咪。第一位就係 Cindy。我哋之前就係工作之前認識㗎啦，咁大家有 follow 佢嘅 page 咧，都見到佢啲相咧係超級靚，同埋兩個 baby 咧就全部 perfect 咁樣，好靚出街。咁佢咧另外就介紹咗另外一位就係Monster 袋袋嘅 founder 阿 Kate，就分享下 actually from 一個袋 expert 嘅角度有啲乜嘢分享。咁歡迎兩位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我平時嘅工作咧就地作咧就做好多人寵共用嘅嘢嘅，咁所以呢個 topic 咧，呢個輕鐵嘅 trial 咧，我就超級 passionate，咁就想做多啲 education 啦，咁大家都理解多啲，到真係實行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啲寵主啦就可以好成功咁樣個啱嘅袋啦，咁變咗之後咧，輕鐵之後係咪有 next chapter 咧？咁所以咧就係生咗呢個 podcast 同埋呢個 episode 出嚟去探討呢個問題嘅。好啦，咁 finally 咧就入翻正題咯喎，不如我由阿 Cindy 自己介紹下自己，同埋自己對於點樣識你嘅 baby 啦，同埋你對除咗湊佢哋兩個之外，你嘅工作係啲乜嘢？Hello，我係 Cindy 啦，咁我就係 Creamy Ball 同埋 Pancake 嘅媽咪嚟嘅。咁講翻我點樣認識佢哋兩個，唔係點樣接觸佢哋兩個咧？咁其實都係同一般即係小狗嘅即係寵物主人咁啦。咁我由忌廉波係9歲啦，咁佢細細個嘅時候就喺寵物街旺角嗰啲寵物店嗰度見到佢哋，跟住就帶咗佢翻屋企啦。咁另外如果 Pancake 佢而家4歲，其實我都係 through 一個朋友仔，佢幫我介紹咗，令到佢嚟到我屋企住嘅咁樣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就係即係做好多唔同嘅 marketing， 做咗好耐啦。咁其實都有以往嗰幾年都有接觸過一啲做喺寵物平台度做一啲 marketing 嘅嘢。咁對於人寵共融呢樣嘢咧，或者嚟緊即係好多 policy， 其實都好期待嘅。咁所以就即係今次好開心咁 Jeremy 就係邀請咗我哋上嚟傾呢個 topic 啦。咁其實我作為一個寵主，我養咗波波啦，佢9歲啦，今年其實9年前同而家嘅分別真係好大，見證到而家地鐵有呢個咁嘅舉動咧，其實都真係好興奮，咁所以都好期待陣間我哋一齊去傾嘅時候講嘅 topic。另外係咁，我而家係做緊啲咩咧？其實咧咁我quit 咗寵物平台之後咧，咁其實就自己創立咗一個衫仔嘅品牌啦，咁就叫 Furry Petite 啦。咁其實而家就都好開心，都好多寵主都有着佢嘅衫仔出街啦。咁所以希望繼續多多指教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e 啦。咁本身咧，我正職咧係一個product designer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都有個品牌啦，叫 Monster，就係賣自己 design 嘅寵物袋。咁同時有兩個 baby 啦，一個就係5歲嘅 Monster 啦，係松鼠狗嚟嘅，跟住就係2歲嘅人類 BB 啦，即係咁樣。咁點接觸 Monster？其實同而家個身份係有啲關聯嘅。本身有個朋友佢就喺寵物店買咗佢啦，但係佢就大肚，跟住咁佢知道好中意松鼠狗，然之後就問我可唔可以即係收留佢啊？咁我哋嘅 Monster 養都好可憐啊，當時咁我哋就梗係要啦，就係咁樣咯。明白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即係你又有正職，跟住有 monster，跟住仲有一個人 baby，一個狗嘅 baby。係啊。咁講翻可能 first reaction 啊，頭先阿 Cindy 都有講到，哇都覺得係一個即係 positive 嘅 change 啦。對於香港嚟講，可能喺第二啲market 啊，喺第二啲國家就so what。咁但係對香港嚟講，真係一個 first step。咁你哋第一個反應又覺得係點咧？佢應該就4月11號開始會賣飛啦。有冇已經同你哋啲
朋友仔話我哋準備買飛又或者去邊度玩咧，因為輕鐵嗰個 area 都好 specific。Cindy，你哋有冇 plan 去街咧？有啊，一路其實咧都講，因為我自己咧本身就係喺九龍東新界東嗰邊住嘅，咁對於呢個大西北同埋呢個屯門區、元朗區咧，都充滿一個期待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不嬲都有因為其實路途遙遠啦，我哋去嘅話，平時都要搭的士咁樣嗰樣嘢。咁如果譬如輕鐵，佢哋喺屯門元朗區嗰啲地方可以有呢一個 offer 嘅話，咁其實係幫到我哋好多。即係就算而家地鐵未開始啦，咁我哋可以輕鐵，我哋可以去到咗步，咁然之後喺即係元朗區或者係屯門區嗰啲地方咧，都可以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咯。咁就唔使話又要再轉車，因為其實嗰邊都有好多好適合寵物一齊去玩嘅地方，而我哋都未去過咁樣。我就係想問啦，有啲咩景點咧？我知你啲相靚到靚，有啲咩地方打卡咧？我唯一嗰日知道見過少少就係屯門碼頭有得打卡，仲有啲咩景點咧？元朗有南生圍，可以踩單車，可以帶啲狗仔一齊踩單車。你熟唔熟啊？嗰頭有啲咩？我未結婚之前咧係住天水圍嘅，所以聽到咧有呢個輕鐵消息咧，覺得好親切啊！因為其實唔係個個香港都搭過輕鐵噶嘛。跟住當你知道輕鐵可以係率先行呢個計劃咧，其實係幾興奮開心嘅。譬如我翻去我媽嗰度，如果我帶埋蒙查，我就可以同佢去唔同地方咯。翻到去之後先翻去我媽度食飯。好，咁即係已經有兩個 positive response，即係應該將會買飛咁樣。好啦，買完飛咯喎，咁佢嗰邊個 policy 就話OK，我哋而家要weekend 啦，又或者 public holiday 可以搭啦，咁跟住就要買飛啦。咁買完飛咧就要啱嘅袋啦，跟住嗰個袋仔咧就係呢個長褲高170。咁跟住最長嗰邊就唔可以多過130，咁跟住咧就要喺最尾個卡車嗰個門口入先係嗰個貓狗同行嗰個 coach 咁樣。咁好啦，有啲人聽到咧就話 Oh my god，究竟呢個袋係點樣咧？又或者呢個咩袋？咁我就想 challenge 你兩位啦，尤其是一個 marketer，一個 product designer。如果你要理解呢個袋，你會點樣設計？又或者你會點樣準備？可唔可以 show 俾我哋睇，畫俾我哋睇下咧？爸爸出咗嚟呢度，我哋嘅代表喺下面畫嗰個唔使啦，我只係呢個。呢個係你畫咗啦，我畫咗啦。我冇啊，我講唔切啊，我諗住係你嗰個咯。我畫咗啦，好簡單啊。因為咧，我睇咗咧，佢話唔可以露個頭出嚟啊嘛。但係其實你又要唞氣喎，所以我好簡單畫咗一個 box，跟住有啲窿咯。即係透氣 ventilation 咁樣，即係呢個係一個 shoulder bag。係，但係如果要去到170同130咧，其實你個膊頭都死。唔係，佢應該係唔計個 handle 嘅。我諗佢應該係，即係如果你睇翻去平時而家喺網站啊，或者佢喺站嗰啲 dimension 咧，即係佢畫出嚟嗰個 luggage 咧，都係長闊高咁，應該係唔計個 handle 咁樣都 OK。係因為個 handle 你可以折埋噶嘛。咁我個 baby 就35 kilo 都唔會超重。超重，就算有個袋係裝得入，我諗我都未必帶到佢你要有碌嗰啲袋。有碌嘅袋係唔得嘅，apparently 佢有碌都唔得，因為佢唔想要寵物車車啦。咁我嘅理解有碌嘅袋都唔得，咁所以 anyway 我諗我哋要等呢個 phase 2、3、4、5咁樣先可以試下啦。好啦，咁我諗我要問翻阿 Kate，which 就係一個 product 即係Monster 嘅 designer， 一個香港設計嘅寵物袋啦，都係3年啦。咁其實你而家個 collection 有冇一啲袋可以同我哋分享介紹一下，究竟 comply with 佢而家呢一個當然有嘅 size 咧？準備好啦！係啊，呢個係最新嗰代，因為已經3年啦，其實都 develop 咗有4-5款㗎啦。咁呢個係最新㗎啦。點解我話佢會符合港鐵嘅要求咧？因為其實幾面咧全部都係有拉鏈㗎，你拉到實實，但係咧
如果你要唞氣，因為咧我本身設計網袋係唔想拉鏈夾到啲毛啊，所以全部都係有網袋之後再拉鏈嘅。但係咧，我有諗過，如果港鐵佢話其實係個頭唔好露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你隻狗狗咧喺呢度，其實佢可以周圍望到外面啦，你又可以喺呢個窿度俾嘢佢食。咁其實嗰隻狗仔都會幾舒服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有少少偷雞咯，咁樣突個頭出嚟，但係其實你又唔係真係突個頭出嚟。咁呢個係一個袋，你有冇話係recommend 幾多個 kilo 嘅狗仔？因為我見到有啲網站佢有時會講嘅話，即係 up to 係啊狗啊咁樣。你呢個係點樣嘅咧？咧檢查就4點幾 kg 啦。咁呢個最多其實7公斤都可以嘅，但係咧視乎唔同嘅狗嘅品種咯。因為譬如比熊嗰啲咧，其實個身係長啲噶嘛，咁就可以考慮我將來會應該5月之前會推出呢個嘅大 size 咯。即係俾如果大 size 就係俾大約12 kg around 嘅狗狗可以入去咯。哇！咁即係比呢個都 significant 大啲。係啊，係再大啲。呢個都幾輕巧，細少少。好靚啊！有咩色㗎呢個？卡其同軍綠啊，暫時。如果啲人要試，有冇得？因為係上網訂啊，即係可能啲寵主可能話我想試下佢邊個 size 啊，又或者佢啱唔啱舒唔舒服啊？有冇得咁樣嘅咧？去買？暫時我都有啲寄賣店嘅，喺沙廠啦、北角啦都有嘅。咁 IG 同埋我嘅網站都照樣可以落單。咁 based on 佢而家咁樣嘅 restriction，你有冇 inspire 一啲新嘅設計？呢個係 shoulder bag right？有冇其他嘅諗法可能 inspire 咗你咧？呢個已經係 shoulder bag 再加係 backpack 嚟㗎啦，就冇咁重。咁暫時，因為我知道呢樣嘢之後，只係推出咗個大 size 咯，即係想多啲狗狗可以搭到輕鐵啊、地鐵啊咁樣，就再新啲嘅 design 可能要遲啲先。